嘢食嘅度啊，首先咧呢個係一個牛排湯，即係牛肉啊，牛肉嘅都係30零蚊啫嘛。係啊。係啊。阿葉氏魚丸第5代傳人咧就去到新加坡，咁然之後喺烏節路咧就開咗葉氏魚丸第1間店。咩味？哇！好香，好食啊！上邊有啲白籤啊！好食啊真係。係啊，裏邊有餡㗎。Hello， 各位觀眾，而家4點04分，咁我哋啊出去揾嘢食啦，哇都幾熱啊嚇！去又係網紅店啊，眼鏡燉罐係嘛？係網紅店。都唔算網紅店啊。烏蠅店。今日我哋唔揸車，我哋打車去。好鬼熱啊！哇！點解唔揸車咧？有車都。我哋嚟到呢度啦，係特色鍋邊，喺晒呢條街度嗰啲小食，除咗冇嗰個蟹以外咧，基本上都有。廣達眼鏡燉罐嚟啦！呢度啊多外賣哥哥嚟食啊，咁我哋先食咗呢個先，之後咧睇下食唔食得落，再嚟到呢個又係嗰啲10零蚊任揀噶嘛。我哋食呢個先，呢個冇乜裝修嘅，吹風扇嘅。而家嚟唔算多人啊，好啊，有位。你食咧鮑魚排骨，鮮木魚、牛肉、羊肉、老海聖，即係聖子啊！我估係嘛？上排海大上排。一個牛排啊！牛排係牛排罐，唔要牛邊。咁我想要嗰個鮑魚排骨。好，就呢2個啦，好唔好啊？做咗好多想食嘅都冇啊，因為想食嗰個牛排啊，冇好多都冇。咁啊算啦，佢話要等晏少少喎，冇理由等㗎。食撈化啦，好唔好啊？有啲咩食咧？撈化啦，嗰日我食過嘅，都可以㗎。係啊，1碗2粉食，叫多啲配料，好唔好啊？燉罐嘅，去睇埋佢。呢個似連鎖式嘅，都係燉湯。海帶排骨。邊個？嗱，左上角第1個。拌麵好食啊，但係又話唔想食。嗱，仲有佛跳牆添。要嗰個佛跳牆啊！佛跳牆係嘛？係啊。係。要一個佛跳牆。要個茶樹菇老鴨。要茶樹係咯。係啊。一係就海帶排骨啦。海帶排骨又得。一個海帶排骨，一個佛跳牆咯。好。主食要唔要啊？主食唔要。唔要主食，好嚟呢邊啊嚇。數碼點餐，總之數碼有咩就有咩，同埋叫個小籠包。因為呢度咧除咗燉罐以外，呢1間店啊小籠包都出名嘅。要藥膳牛排都有啊嘛，佛跳牆有啊嘛，係啊。嗰邊好似佢可能個老細今日嗰個心情唔靚，或者心情唔靚係時選日嘅啫。再要一個小籠包咯，蒸包6蚊啫嘛，嗰家小籠包。咁你可以要翻個牛扒啦。係啊，洗佛跳牆。一個佛跳牆，一個牛扒。一個牛扒，係咪？仲有咩80龜，仲有啲咩炒豆芽、炒蔬菜。要唔要啊？手撕包菜唔要。炒豆芽。肉末蒸蛋。食飯㗎喎。燉菜係啊，滷蛋、豆腐片、雞腿、白飯任裝5蚊，拌粉、鹹飯。嗱，你睇下，仲有內臟、豬腰湯。呢度仲有會員專享啫喎，呢啲係碟頭飯嚟嘅食得到啊。首先咧，呢個係一個牛排湯，即係牛肉啊，牛肉嘅帶骨嘅牛肉啦，牛排燉湯。咁佢係一早燉好嘅嚇，咁客人嚟到之後攞出嚟送上嚟俾客人咯。咁呢個唔勁啊，隔離嚟呢個勁啊！佢仲喺度翻動緊佢啲配料。
嗯，哇！其實係海鮮嚟。呢個咧就係 mini 版嘅佛跳牆啦。有少少似尋日嗰個海鮮。嗯，係嘛？係啊。有啲咩配料嘅？有啲海鮮啊，我滗啲湯飲下先。因為佢哋咧呢度亦都有一種説法啊，我哋亦都有啲相似啊，出得汗多啊，咁你要補充翻啲體液㗎。咁啊，以前係冇咁多嗰啲咩運動飲料㗎嘛，而且其實嗰啲飲得多都唔好啊，就飲湯。我哋廣府人都係有咁嘅，甚至乎咧去到韓國其實都係咁嘅。佢哋都話夏天係要補充翻體，不過佢哋飲人參，哇好濃味喎！好濃味啊！呢個牛肉。啲牛先啦，我想食件牛肉啫。嗰個夾咗最靚嗰嚿。唔係，下邊仲有嗱，呢個骨都唔使咬添，幾好啊！話啱我咯。牛好食啲。哦，幾好喎！佢因為冇好似隔離啲咁有大型嘅機器啊，嗰啲燉嗰啲籠啊，好濃嘅，所以佢冇辦法做定鮮㗎。話佢攞咩嚟燉黑掹掹，好濃藥材。巴擊杜仲咯。哇，好啊！好濃藥材，好飲。好飲。就係尋日飲過翻尋味。好濃嗰啲牛肉嗰啲牛肉味咯，肉味。係啊，都係牛好啲喎。牛好啲啊，係都係30零蚊啫嘛。係啊。係啊。喂，下次煲湯放啲海鮮落去得唔得嘅？得，咪佛跳牆咯。佛跳牆就係福建名菜嚟㗎嘛。係啊。係啊，你唔知嘅咩？我係廣東嘅。許冠傑唱嗰個佛跳牆嗰個啊嘛。有乜咁鬼香嗰個啊嘛？福建菜嚟㗎，佛跳牆。係啊。所以呢個佛跳牆咧，其實係福建菜嘅代表啊，甚至乎可以講係之首嚟㗎。最有代表性嘅啊，甚至乎咧去到國宴級別㗎。咁佢最正宗嘅做法就有18種原料落去嘅，咁咧就燉慢慢燉，咁啊一路燉到佢嗰啲肉汁啊出晒嚟，話要燉足7日功夫咁交關嘅。咁呢道菜原名咧叫福壽全。咁啊關於呢個佛跳牆呢個名咧，就話説係咁嘅。喺清朝期間，幾位文人雅士喺福州聚春園品嚐呢個大集會燉菜咧，一揭開咁啊好香喎，搞到隔離個寺廟嗰個和尚都過嚟聞，因為佢聞到味啊嘛，過嚟聞到睇下咩味啦咁樣樣。咁啊壇啟即係個罐打開，壇啟熏香飄四輪，熏香即係肉香啦嚇。佛聞氣禪跳牆來，咁大家應該知咩意思啊？佛聞個佛就聞到啊，氣禪即係唔念經啦就跳牆來，咁叫做佛跳牆，咁取代咗原名啊咁解嘅，功夫好多嘅。湯咧又係好濃味，好濃味，即係鹹鮮味啊！滗啲湯嚟飲啊喂！呢個好冇味唔知啊！呢個牛肉呢個湯啊，個嘴唇咧已經有啲油脂㗎啦，封住啦。試下呢個 mini 版佛跳牆啦，有鮑魚喎，不過就係鮮鮑，唔係乾鮑嚟嘅。哦，佢有章魚啊，所以夠鹹啊！咩都有乾嘅海鮮，章魚啊，呢粒係嗰個元貝啊嗰度，係喎。有豬手喎，仲有豬手咁得意啊！我食咗幾嚿。你好難想象到豬手同埋擺埋一齊嘅，繼續食呢個黑麻麻嘅牛肉，
我翻去好似冇話攞牛排嚟㗎，好少少啊，係多數都係雞雞，廣州人最中意嘅雞，諗唔到就雞，排骨，係啦。嗰啲咩魚頭，呢個好食，呢嚿黑媽媽大家未必睇得清。嗰啲肉咧真係燉到好爛喎，但係佢又唔會一夾啊散開晒。最後咧小籠包都嚟埋啦，都唔點咩醋嗰啲㗎啦嚇。唔點啊，唔使。唔使啦，喂手工嘅喎，幾靚整得。哇！好熱啊，等下先。晏下先。係，好熱。都唔知食唔食得落嗰個。食唔食得落邊個？佢尾都話食唔落嘅。唔係，即係嗰個魚蛋啊。我食得落，你行完就食得落。到佢就食得落嘅。而家食唔落嘅。好多嘢食啊！我哋一出嚟咧，見到對面啊嚇，小黃牛嗰個係火鍋店啊，仲有拌麵扁肉，未食煮食㗎，可以試下㗎。不過同埋咧，仲係前面葉氏魚丸。呢度有嗰個小黃牛啊！小黃牛啊！食牛肉㗎又係。係。又係呢啲火鍋，不過佢就。係。我原先有一間嘢係食牛嘅。食牛嘅，唔下啱先都食咗牛啦。佢嗰啲牛嘅燉湯幾好飲。呢個係何氏，呢個係咩啊？糯米麵包嘅。偏鹹啲，鹽重手。先頭個牛肉湯咧味濃嚇，嚟到呢度食咁多餐最濃味就係嗰個牛肉湯㗎啦。偏鹹。鹹咗啲啲咁多。湯都仲係。即係你要記住係喺呢度好清淡嘅地方啊！如果喺湖南咧，咁咪一啲都唔出奇嘅嚇，就係咁解啦。即係話對比廣州嗰啲燉湯。冇錯，好多啊，成條街都係啊，仲有咩啊？廣達夫妻燉湯。葉氏魚丸總店。葉氏魚丸總店。唔使落去仲。睇下百年傳承喎，講到。但係我想而家食個甜嘅。喺邊度啊？對面呢個咩竹筒飯，諗唔到咧，洲際酒店喺呢度啊，福州嘅世茂集團啊，洲際酒店。咁同埋而家5點鐘，邊度係停車？好多停車場啊！即係只不過你又開車又要走去攞翻部車。係啊，同埋冇得咁樣掃街啦，即係一路行一路。之後又掃翻車場嗰度。係啊，一路行一路食咁咪冇咯。點都係打車啊，方便啲嘅嗰邊。對面馬路，沿住對面咁一路行，行過去咩三坊七巷嗰邊嘅。哇！個巴士都幾密㗎喎。係，但係佢咧係會用嗰種百葉窗簾啊，窗簾咁樣嚟遮光嘅，佢就唔係塊玻璃暗嘅。有一點咧，大家有冇留意到？香港都係啊嚇，咁我講內地啦、大陸啦，其實廣州咧係好少個巴士會有咁多廣告，花碌碌咁嘅都有，唔係呢度冇，但係咧冇廣州咁花碌碌㗎咯。一個咁啊，咁啊廣州嗰啲連嗰個窗啊都係做埋廣告㗎，咁啊成架車都好密咁嘅咯，有少少似香港嚇。呢個就唔係嘅，嗰個就係燉罐，5點半開工，而家未開工。夫妻燉罐，咪呢個就係魚丸咯。冰綠豆湯，魚丸，仲有芋泥啊，喂，肉燕啊，係食下啦，不如嚇。冇新加坡嘅觀眾咧，呢度原來咁㗎。98年嘅時候啊。阿葉氏魚丸第5代傳人咧就去到新加坡，咁然之後喺烏節路咧就開咗葉氏魚丸第一間店，咁然之後咧到13年嘅時候咧就翻嚟中國大陸啦，喺福州咧就開店咁嘅，咁犀利咯喎！咁我哋叫咗個芋泥，一個鰻魚丸，係啦，哇！第一次食芋泥啊，佢唔係整好晒擺喺度，然之後。客人一點餐就拎上嚟嗰種嘅喎，啊咩味？哇！好香，好食啊！上邊有啲白籤啊！好食啊真係，想食嘅嘢。嗰啲芋頭打咗淋，好綿滑。係啊。熱嘅，有少少甜，但唔算好甜，真係食到食物嘅原味，真係仲清淡過我哋廣州。好香啊！咁樣。
哦，呢個好食。呢個好食啊！又話唔好食芋頭，估中。幾時話唔好食啊？呢個5蚊嘅啫喎。係啊。啊5蚊啊！花生湯圓。嗯。哦，幾好幾好幾好。哇！係好精華嚟啦！呢個係。其實我哋就喺對面食完，跟住走過嚟呢度又食，仲諗住行遠我倒咗成樽落去喎！呢個係炸蒜頭啊！啊，福建咧好喜歡食呢樣嘢，去到泉州仲多啊！呢叫蒜香，佢寫住。接落嚟試下呢個啦，呢個係鰻魚啊，鰻魚，哇！鰻魚卷，我攞嚟呢度。佢有啲芹菜絲係嘛？定芫茜啊？試下先。嗰啖湯一定係好清淡嘅，係嘛？哇！我裏邊有餡嘅喎，係啊，裏邊有餡嘅，夠味嘅係，可以喎，睇住爆汁啊！嗯，好食啊！再撈埋少少嗰啲蒜頭咧，炸蒜頭好好味。哇！嗰個炸蒜頭先係精華。佢係魚肉包豬肉。嗯。係。其實喺超市買先好。我阿老闆娘咧都話咁樣加個胡椒粉同埋醋。係咁啫嘛。嗯。去試下先。我食㗎喎。食。幾好啊！呢個幾好，真幾好。裏邊冷氣又夠，啊地方又夠乾淨，啲嘢食又好，又唔貴又唔會大份咁。嗱，你使13蚊喎，不過5蚊8蚊咁樣，好食嚇，既然好食。我哋睇到芒果揼。嚇，有芒果啊，係喎，頭頂仲會有芒果揼落嚟添。我哋繼續行啦嚇，我都未離開得到呢條街喎，呢條廣達路啊。廣州嘅廣，發達嘅達，哦，所以叫廣達路係嘛？仲有啊，先頭有諗過呢間嘅再，不過啲主食比較多就忍住啫。呢啲好正宗嘅撈化嚟嘅撈粉啊，咁啊至於呢個係新疆菜嚟嘅啫。奶果間。係咪？其實係我哋嚟早咗，人哋5點鐘先至開始有，佢唔係一日任何時段都有咁嘅。誒，仲有啊，小籠包都幾好噶，而家多人喺人，因為夠5點啦嘛，5點半啦嘛，啲嘢食煮好啦嘛。嗰個咩撈化同埋嗰個燉品店都開始多人啦。嗯。咁啊，呢邊呢啲都幾多。係咪？之後人都冇過啊嘛，而家有人啊嘛，而家有嘢食啦嘛，之後仲就燉緊。可能係啊，嗱，而家幾鬼多人。幾鬼多人？唔等嘅，其實先頭點等啫？梗係唔等啦。行啦。隔離嗰間都可以就係鹹咗啲啲。鹹咗啲。不過佢呢邊都係燉湯。但係嗰個咧冷氣又好勁。係，嗰度坐得舒服啲。佢呢度就燉湯都係鹹啲啲。其實唔使落鹽咯。今日咧係冇揸車嚟啊，打車過嚟啊，喺酒店過嚟13蚊、12蚊幾13。咁揸車有揸車好啊，揸車，但係咧如果係揸車嘅咧，而家就要去嗰度攞翻架車。咁然之後咧，就一路去景點嗰度咯。景點嗰度都唔係咁好停車，因為我去過。要停地下商場咯，又揾咯，係啊，揾餐懵嘅咯。咁嘅。哦，對面又有海鮮喎，哇，好多海鮮餐廳啊！海鮮餐廳好多好多。咁啊，大家如果嚟海鮮牛肉，係大家如果嚟到福州咧，廣達路就係其中一條可以值得嚟試下㗎啦嚇。嗰個巴士站係大站，即係總站嗰啲啊。咁啊，經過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係咪一個水上樂園啊？咁唔係，佢防止即係令到嗰啲乘客咧唔會曬親啊。咁所以咧整到咁樣，好似一個巴士站咁嗱。再前邊咧兒童醫院啊。早幾日咧，我食嗰個撈粉咧就喺呢度附近㗎啦。即係前一日
後邊嘅行程啦。咁喺呢度一直行啦，大概10分鐘左右啦，就會到得到我哋想去嘅地方嚟㗎啦嚇。哦，福州煎包老店添啊，食煎包嘅。嗰陣時包幾好食。嗰個小籠包都幾好食。佢唔係話爆汁嗰只。係。但係就啲皮個皮係幾好，唔錯。好過冇好多啊，係啊。全部都係。哦，嗱喺電雞幾守規矩，啲人行啊行上邊係嘛？呢個係稅所啊！啊，真係。呢度係啊，稅所。稅所。州稅務局啊，呢個。啊，咁大嘅咩個稅所要？呢個係市嘅稅務局。國稅局。後邊嘅行程啊！咁原來咧已經係逐漸接近個烏塔同埋呢棵大榕樹啦。呢一棵大榕樹幾勁，行埋啲先睇到嘅，幾誇張。我哋作為一個廣州人都未見過咁大棵榕樹。有嘅，去嗰啲公園啊，連新路附近應該見得到嘅。見咧就係烏塔啦，明城牆遺址公園啊。哦，咁啊再嚟咧，如果大家喜歡食咧，其實之前啊睇社交媒體都推薦過呢間嘅，不過我哋唔食啦。叫伊昌嫂嘅撈粉啊撈花，係啦。咁啊呢個烏塔啊有咩名堂咧？原來啊1000年歷史㗎啦，1000年。福建現存最古老石塔。咁啊雖然啊受風化啦、戰亂嘅受損啦，但係咧都係實淨嘅。屹立不倒㗎噃，係啊！咁啊曾經有一段時間咧講過話佢歪咗，不過人嘅肉眼係睇唔到嘅，用器材就而家測得到啊，歪咗2度啊！比薩斜塔係啦，咁啊至於點樣去補救咧，就不得而知啦嚇。掹翻直佢。上邊咧仲有精美嘅浮石雕嘅石像啦。有46尊咁交關嘅，不過咧依家是不能上去的。嚇？係啦，因為而家已經收咗工啦。嗱，大家睇下係咪收住工？係啊，收工啦。好似玩雜技咁嘅。而家有棵大榕樹。係，中間就有棵大榕樹咯。10幾秒，快啲行啊！快行啊！過唔到啊呢啲。係嘅。終於過到嚟啦！明城牆遺址公園。呢度就有地下商場添，我哋離近望下個烏塔啦咁樣嘅個城牆係。專程兜路過嚟就睇下個城牆。不過咧嗱，老實講啦嚇，啲古舊嘅嘢梗係要保育同埋去認識佢嘅。好彩我哋廣州都唔嘢少啫。譬如話西門口嗰啲城牆咧，都係好耐歷史㗎啦，得翻一剎咁樣。但係就可以更近距離睇，佢唔喺下邊喎。我哋廣州嗰啲係喺下邊嘅喎，嚇。咩下邊啊？即係沉咗落去個地底噶嘛。佢呢啲係喺路面嘅喎，堅嘢嚟㗎，唔係呢幾年先砌翻出嚟嘅。公元前已經係有閩王啊，唔係南越王啊，閩越王啊。咁啊就喺呢度啊，福州。寫晒佢嗰啲歷史。閩越王。即係呢個城牆唔係明朝嗰陣，最初係漢就已經喺度㗎，係嘛？城牆就漢朝。漢自成啊。咁嗱，西漢啊有我哋嘅南越王啦。呢度有閩越王。閩越王啊。都係屬於越王。係。咁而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咧，係明朝時候流落到依家嘅城牆嚟嘅。宋外城啊。宋外城，但係俾部電雞擋住咗咯。137年，洪武4年啊！你可行過去拍嘅，就係咁啦。1000年到咯。係1000年到咯。呢個舊城啊，烏山就係我哋呢個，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啦。好多山喎，佢都嚇，你就終於咧嚟睇到啊烏塔啦嚇，兜過嚟呢邊咧社交媒體好啊，唔使錢㗎。就呢個咧就係歪咗嘅塔啊，大家睇唔睇到佢歪咗啊？
我就睇唔到佢歪咗咯。行近啲可能睇到嘅。佢哋福建呢度咧就喜歡將啲佛像啊畫喺個塔身嗰度㗎。咁同埋可以上去咁啊，當然係關咗門啦。呢度有啲出水，即係嗰啲落雨啊出水啩，應該係。烏塔咧原來始建於唐代啊，咁啊五代時候咧就重建過嘅，花崗岩砌建。咁啊因為咧年代耐咗啊，所以喜歡叫佢烏塔。但係其實行近睇咧，你唔覺得佢好烏，即係好黑色嘅。八角7層35米嘅塔嘅，35米咯。35米啊？係啦。咁啊，至於點解話烏塔歪咗咧？原來又關台灣事啊，台灣地震啊，咁啊波及到過嚟呢邊，咁啊所以咧就話歪咗。咁啊至於係咪真係嘅咧？我覺得都係道聽途說嘅啫嚇。見嗰度寫住係1957年重建嘅，或者呢個係57年重建出嚟嘅，都係有好多佛像嘅。哇，佛像啊！上邊仲有寫住邊個做嗰個佛像係嘛？全部都係啲花崗岩。花崗岩。花崗岩。我57年重建，所以俾你咁近距離睇嘅。過幾日去泉州嗰啲就真係唐代嘅啦，嗰啲就冇咁近距離睇，即係你唔會入得到去嘅。亦繼續後邊嘅行程喺呢度過去。咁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咧，係一個名人嘅祖居嚟㗎。嗱，如果大家咧問下各位廣東人啊嚇，你認識下姓林嘅邊個係最出名嘅咧？林子祥，仲有邊個啊？林憶蓮啊，嗰啲係唱歌嘅。其實咧歷史名人啊，仲有一位好勁嘅姓林嘅，就叫林則徐啦。係啊，如果有讀過歷史嘅，應該都知道林則徐其實就係呢度人嚟嘅，福建人。虎門銷煙，咁啊，起碼都喺咁屈辱嘅清朝歷史裏邊咧，佢都起碼做翻啲嘢嚇。如果唔係嘅話，我諗佢係一個福建嘅官落到去廣東。係一定係咁嘅喎，一定係咁樣調派嘅，佢唔會話留翻喺福建做官嘅，除非做好細嘅官咯。係有條美食街添。係好。係喎。而家去緊呢度咧，其實係林則徐晚年居住嘅地方嚟嘅。咁同埋咧，佢係要付費先入得到去嘅。咁但係我哋就唔打算咁樣做。亦都過咗開放嘅時間㗎啦嚇。咁冇問題嘅，喺門口睇下都得㗎啫嘛。哦，呢邊都有長者飯。9.9蚊9。荔枝肉7蚊。嗰啲係長者價嚟㗎嚇。終於嚟到啊林則徐紀念館啊，就喺呢度嘅。咁啊，經過呢度咧，就可以去到三坊七巷，同埋咧，我哋終於揾到心心念念嘅冬瓜茶，佢就叫念念冬瓜茶啦。係啊，想飲㗎啦，尤其而家天氣熱最好，啱晒，快啲去飲杯。林則徐紀念館咧好記嘅，澳門路。咁啊，右邊咧就係林則徐紀念館咯。係啊，佢晚年喺度住嘅。即係佢辭咗官歸故里，嗰個故里就喺呢度啦，大宅嚟㗎。我哋買個冬瓜茶先啊！傳統福建冬瓜茶，古法熬製呢度啊！冇冰㗎？冇冰應該都唔會冇冰㗎係嘛？咁我哋要咗個薏米冬瓜茶，冰15蚊一杯，靚女喺裏邊搞緊。我聞到好勁嘅羅漢果味，最衰冇得嘈喎。係。可以。羅漢果茶咁樣。羅漢果味唔算好濃。薏米，我用咗去濕好。去濕啊啱嘅。咁喺福建呢邊啲人又講唔講去濕嘅？應該都講嘅嚇。呢度咧正式就入咗一個叫三坊七巷嘅區域嚟㗎啦嚇。咁如果大家嚟呢度玩唔想好似我哋咁樣行嘅話咧，其實你直接打車嚟到呢度，個名就得㗎啦。
打車嚟到呢度咁啊，一路往北行就到得到嘅。我哋行嗰啲咧都幾好行㗎。如果你有腳骨力嘅，咁啊行下嗰個塔啊，咁樣再過嚟又得。於呢個都幾好飲，幾即係消暑好啊，係啊。係啊，嗰啲可惜個冇位坐咯。係啊，就係冇位坐。我哋過馬路啦。面咧仲有啲當地美食嘅鋪頭啦。呢邊就林則徐嘅故居啦。咁啊已經過咗參觀時間㗎啦嚇。如果咧你好想同小朋友講下呢段歷史咧，你就要校翻時間啦，9點到晏晝5點嘅。冇開啊？冇開。唔要啦。林則徐個呢個祠堂啊嘛，都幾大嘅嗰間屋，林則徐紀念館。咁啊，呢度係有寫㗎啦嚇，係星期一咧就不開門的。咁然之後咧，平時嘅話就係8點半到6點嘅，5點半停止入去咁咯。仲有林則徐咧，好勁㗎喎，佢係福州人啦。咁韓昌府讀啊，1785年出世嘅，1837年就去世。佢喺嘉慶6年1811年26歲嘅時候咧，正值壯年啊，考中呢個進士，從此步入官場。翰林院任職期間咧，表現出呢個卓越嘅才華同埋清廉嘅作風。佢喺好多地方咧都擔任過地方官㗎。喺江蘇嘅時候咧，咪興修水利啦。平反冤獄啦，鎮下啲災民咁樣啦。當地咧就叫佢林青天。通常咧做一個官咧，一講佢青天咧，咁佢就好高興㗎啦。即係包青天啊嘛，係公正嚴明。咁但係咧一路去到19世紀上半葉咧，咁啊英國係向中國大量輸入走私呢個鴉片啦嚇。咁咧當時就阿林則徐去咗廣州之後咧，就整頓呢個海防啊，迫使呢個鴉片商人咧交出鴉片200幾萬斤啊，200幾萬斤，夠膽啊！其實咧聽過好多古仔咧，都係受咗好大壓力㗎。肯定㗎啦。係啊。逢係清官都唔易做。你仲要嗰啲係洋人嚟㗎喎。係啊，頂住嘅壓力，做洋人咧。冇錯。收咗嗰啲鴉片，嗱你首先咧，第一你當時咧係唔會覺得鴉片係唔好㗎。因為嗰啲都係一啲精英分子去食嘅，大家睇下，有錢先食嘅。大家睇下呢個叫做阿張國榮先生同埋阿梅艷芳小姐嗰個叫做胭脂扣就知啦。當時咧唔係啲普通人去抽得到大煙嘅，咁咧佢要收咗呢啲鴉片咧，其實就係一啲精英階層咧，佢就好反對咁做，你唔俾大煙我食咁樣，變咗好多人蛋糕。係啦，賣㗎啦，洋人啦，食㗎啦，個個都唔高興。咁啊好多佢身邊嗰啲好多人咧都勸佢，唔好搞到咁大喎，但係佢覺得唔得㗎，因為再咁食落去個國家就冇㗎啦。係啊，然之後佢就攞嗰啲鴉片走去東莞虎門嗰度燒煙，因為點解要去東莞虎門咧？燒毀唔係攞把火燒咗啲煙咁解喎，係燒毀個燒，佢啲石灰整落去，攞啲海水浸到佢全部用唔到嘅。咁咧以前咧好多文化㗎，好優雅㗎，食嗰啲大煙又有個煙槍啦，又有一路食咧，又一路有嗰啲靚女去餵嗰啲糖果啦。佢細個啊執過嗰啲。係啊，喺珠江橋嗰度。珠江橋嗰度執到嗰啲煙煙盒。片煙嗰啲盒啊。咁嘅，咁啊後來咧，即係搞到係一個走私，因為冇得食啊嘛，走私咯，係咪先？咁啊再嚟啦，普通百姓都食，咁就再落去，咁啊唔係辦法㗎啦，已經。禁毒係好嚴。冇錯。一路延伸。冇錯，一路到而家，我哋國家對毒品係零容忍。零容忍。係咪？大家可以睇下新聞就知，零為係。黃賭毒之中，毒係最唔可以容忍得到嘅。咁咯，咁啊林則徐就係第一個，而且第一個最難啊嘛！即係你話而家做都好偉大 ，keep 住係 keep 住呢個事情。但係嗰陣咁樣去做，其實大家都覺得點解要咁樣啫？有乜問題啫？係咪？唔得㗎嚇！一來又國庫嘅流失啦，二來食到個個都冇晒力氣啦，東亞病夫啊嘛，係啊。
咁啦。咁啊同埋其實咧佢哋奇人好多都會食嘅，其實好多精英都會走去食，咁樣好弊。出口嗰啲絲綢、茶葉、啲靚嘢、瓷器去外國。但係佢又整啲鴉片過嚟喎。因為當時貿易不平衡啊嘛，你賣得太多去換晒啲白銀，佢哋冇晒白銀啦，咁佢咪要想方設法嚟換翻啲白銀走咯。你攞啲鴉片嚟，而家唔得啦，換啲茶葉。係啊。咁嗰陣又冇咁多 LV 啊、Gucci 啊咁啦，係嘛？好啦，輕輕鬆鬆同大家講下呢啲沉重嘅歷史，我哋繼續後邊嘅行程。多啊，茶館多啊，係咪？茶館多，咖啡店嗰啲過馬路，茶葉超市。茶葉超市啊多。我哋賣佢啲茶葉啊，唔會飲到佢啲人穩穩陣陣不時生產啊嘛。係啊，係咪英式紅茶點嚟咧？冇錯啦。茉莉花茶呢度係呢啲係賣茶葉嘅，呢個係餐廳嚟嘅。遊客區啊，呢邊就係。遊客區啦，開始進入。開始見到啲好舊嘅建築物啦。咁啊，而家行緊呢度叫澳門路嚟嘅嚇。似澳門。係啊，似澳門喎嚇。哇！呢個得意啊，就係木建築嘅喎呢個。係啊，我社交媒體之前睇過㗎，但係而家嚟到見到啦，肯德基係咁啊！呢啲咩嘢？真嘅喎！係啊，真肯德基嚟㗎，唔係裝假狗㗎。肯德基個門係木㗎。笑死！都呆咗。喂，肯德基咁樣嘅，點解會？真係肯德基嚟嘅。小朋友確認咗好耐啊！真係肯德基嚟嘅喎，咁啊，跟住同佢媽咪講翻，公路又有冇肯德基咁古老啦嚇，呢度有三坊七巷啦。咁如果大家真係唔想好似我哋咁樣咁漫無咁行咧，最好嘅方案就係一早瞓醒覺就打車去先頭咧呢個冬瓜茶嗰度，咁啊直接就林則徐故居嗰度噶啦。咁啊行咗幾步啫，咁啊就三坊七巷。三坊七巷，即係又係類。嗱，嗰度啊嘛，步行街咁啦，好似係咪？仲有麥當勞。麥當勞我都係木門嚟嘅噃。係咯。澳門路，哇！呢個都好有特色啊！呢個啲木凳，我叔叔喺度傾下國家大事。哇！好多人喺度。係啊，遊客區咯。遊客區啊。好似多人過琴日嗰度啊。係啊，比個魚行嗰度多人。係咪上下行。榕樹係真多，呢棵唔夠先頭喺路中間嗰棵勁嘅，但係都好勁啊！咁大棵嘅喎，啱就喺度守住唔俾啲車入去咯，喺度疏導咯。咁啊呢度就旺過琴日嗰度好多嘅，各有特色啦。呢度有麥當勞。七巷係咩咧？其實就係啲名人喺度住嘅地方嚟嘅當時，咁每個朝代都會有㗎嚇。譬如話林徽因啦，咪有啲就林則徐啦咁樣嘅。都姓林嘅喎，林旭。係啊，潮汕福建都好多姓林㗎嘛。喂，姓林嘅多。片區嚟嘅就有咁多字啦嚇，咁多地名啦，大家記唔記得到啊？係有3個坊7個巷嘅，文娛坊、安民巷、工行，唔係工商銀行嗰個工行喎。邊個名人係特別感興趣嘅，咁你又可以睇住幅地圖過去咯。係啊，幾多？咁先頭我哋講嗰個林則徐咧，已經係第一個嚟㗎啦嚇。見咧，尤其係福州出咗好多海軍將領㗎，好多都係好出名嘅。大家如果對呢方面好感興趣嘅咧，可以上網查州三坊七巷。荔枝行下又揾到棵老荔枝樹啊！廣州好少會咁樣用嚟做景觀嘅，多。味道都好，係，佢有荔枝味，但係粒核就好大嘅，可能好古係舊嘅，即係細個成日食到嗰啲感覺。係細個食嗰啲荔枝咧就係。而家就個粒核好細噶嘛。啲類型嘅。係咯。佢呢度係
都係賣下呢啲咁嘅啫喎。差唔多賣嘅嘢都係啊，即係嗰啲咧你攞去湖南賣又係一樣嘅，攞去安徽賣又係一樣咁嘅喎，係嘛？有冇啲當地特色嘅魚丸咯、茶葉咯？但係茶葉都唔覺有啦，終於有奶茶鋪，呢個係太個普通話，即係好忙咁解啊 ，so busy 咁解啊嚇，賣芒果啊，睇下棵心形樹嘅啫。其實而家好多旅遊景點咧都會刻意打造呢一樣嘢㗎啦，因為成本最低又可以出到片嘅一種吸引遊客嘅做法嚟㗎，好大啊！不過佢呢個係好大啊！就算佢唔係心形都係大啊棵樹。我喺好多地方睇過。好多地方睇過，咁佢都應該可能係大樹，好多情侶喺度要影翻張心形大樹，梗係收嘅。我去到連湖南都有啊，不過就冇咁大棵。哦，呢個叫觀巷，可以做埋周邊添，賣嗰個雪糕係心形嘅，幾開心咁喎。嗰度又係茶餅啊，喺廣州都見到啦嚇。再嚟仲有啲手信賣咯，呢個係獅子啊，仲有手信店、牛肉乾、傳統糕點。嗰個就係心形樹下邊啦。相傳咧，嗰個愛侶嚟到呢度咧。喺呢度許個願咧，咁就可以成真。當然呢個係我亂講嘅啫咁但係美好嘅嘢信下又不妨嘅。夜晚嚟就多人啦。係夜晚嚟，中午啊暴晒。點行啊？係啊，嚟睇下靚女影相，幾好身影。呢邊係賣雪糕嘅，個個都咁樣影張相嘅喎。聚春園中華老字號啊！我呢個咪聚春園咯，係啊，1865年啊，清朝，係賣呢啲㗎。於先頭講嘅三坊七巷啊，呢度咪有個坊文娛坊入去睇下，係啊，都嚟到啦。有好多靚女買嗰啲衫喺度嚟影相嘅，嗰啲叫咩旅拍嗰啲啊，旅行拍攝嗰啲啊，堅嘢嚟㗎。通常咧有塊咁嘅嘢擋一擋嗰啲堅嘢嚟嘅。或者俾人摸。係啊，摸到甩晒唔掂㗎嘛。呢個咧就唔係好耐歷史嘅啫。光緒年呢個碑設嘅時間係1881年啊，北京路咁啊，大家著到好靚咁樣影相啊。有一種好復古嘅感覺嘅，同埋有樹啊，又唔會覺得太熱啦。仲有呢個茶樓啊，有少少似玉蓮茶樓咁㗎。武夷山大紅袍茶咯，茶飲啊。哇！坐喺裏邊就可以唞下啦。蛋撻，咁啊就好似玉蓮茶樓咁咯。好鬼多人喎。呢度有冷氣嘛？後邊仲食埋呢個炒土雞添啊！即係餐飲啊！啲咩飲咧？茉莉橄欖油甘茶，好唔好啊？同埋橄欖氣泡茶、話梅鳳梨氣泡茶、油甘茶好啊！咪睇埋其他先啦，仲有呢個武夷山大紅袍雪餅呢啲都好流㗎，同埋果茶就係咁啦。咁啊，仲有鐵觀音奶茶、純茶嘅鐵觀音、鮮奶茶、雪糕、士拉圖啊，仲有。同埋蘋果批、茶葉蛋，呢個係武夷山茶葉蛋喎。
咁啊，但係揾唔到蛋撻啦，都唔重要，我哋唔係點蛋撻，我哋點翻呢個油甘茶。好下，都遊客喎呢度。呢個咩嘢嚟？良田嘅小學生遊學啩，我估。哇！佢哋都要晚黑出動。係，因為真係中午太熱啦。真係太熱啦！我哋已經係傍晚，都好正常嘅啫，其實唔係好高嘅。行到邊就飲水飲到邊。好多遊客。嗱，而家係34度啊！今日最高係36度啊！怪唔得，廣州32度。廣州32度呀？係啊，有雨落啊嘛，大佬，日日都落雨，因為冇雨落啊。大太陽啊！哇！洛杉磯15度咁凍嘅咧會。唉，爽啊！北京都係25度，鄭州有鄭州要喎。37度，哇！唔得咁鬼熱嘅。廣州31度。日日落雨幾好。北風添啊，仲要吹廣州。翻去落雨好貴過。日日落雨喎，不過。唉，唔落雨都幾難行嘅呢條街度啊，仲辛苦過落雨。係。落雨我擔把遮。好彩呢度有咁多榕樹啫。但係唔落雨咧，就啲相好睇。係。嗱，講下個計劃先，其實咧嚟福州呢度咧有2個景點係好值得去嘅，一個就係我哋而家呢度，另外一個咧就平潭島。平潭島咧睇2樣嘢，一個藍色的眼淚，第二個咧就可以望到過去對面海。藍色眼淚得唔得啊？睇唔睇到？應該睇唔到嘅，望到對面海咧，天氣好就應該睇到嘅。我哋聽日睇下瞓醒之後就揸車過去莆田啦。啊，莆田暫定係咁，係莆田。咁我睇下媽祖嗰個故居啦，係啊。呢個平潭島咧係可以開車去，係，但係都成100公里㗎。成100公里㗎，其實係。即係差唔多依度去到深圳咁滯㗎啦。係啊。即係廣州到深圳咁樣。係。我去咗第二個市啦，等於。係。不過同埋去到可能覺得有啲熱都係。係。人少又唔好玩，人多又唔好玩，算啦。人啊應該唔會話。因為實在太熱啦，秋涼就不錯。係。呢啲都仲話有榕樹啊，到嗰度冇榕樹，喺架車都覺得熱啊，冇講話戶外啦。咁就咁話啦，聽日莆田。莆田如果係玩得開心暢快嘅，就莆田住一晚，先至再落去咩漳州啊、泉州啊嗰啲咁咯。泉州我係好想再去嘅，漳州就未去過，咁啊計劃就係呢2個地方。或者你漳州去過可以泉州。泉州未必去，淨係去漳州。先去漳州先咯。唔係落嗰陣時係莆田啊。係，唔係先去莆田，係嘛？哇！聞到啲排骨飯味啊後邊。我哋嘅飲品都差唔多到啦，飲品又到咗啦，又一杯飲品。呢個係茉莉橄欖油甘果茶，可以擺支管喎。好。夠唔夠酸啊？咩解油膩都解晒啦。油膩都解晒，油甘汁嚟。潮汕嗰隻油甘子啊！哇，好解油膩，喺後邊甘翻上嚟嘅喎。茉莉味唔係好濃。係啊，食個大芝士披薩都可以頂得順嘅，即係山姆嗰啲咧，嗰個用卷啊，咩油膩都解晒。茉莉味唔算好濃。大一杯。哇，好酸啊！好重要一杯都夠㗎2個。係，不過就加2蚊加大咗杯咯，19。幾舒服嘅喺呢度坐得，冇御蓮茶樓咁貴，御蓮茶樓好貴嘅。哇！又酸又澀。話今晚可以食宵夜啦，而家食唔落。而家幾點啊？而家7點。油膩都滑晒出嚟，又酸又澀啊！中意就好啱識飲冬瓜茶，最主要咧冬瓜茶好飲，但係冇位坐啊。係啦。其實冬瓜茶正經過呢個嘅，我覺得。但係就冇位坐，如果有個位坐就差唔多。佢呢度起碼有一半嘅錢係座位嚟。座位錢、空調錢啊。哇！好勁。好飲啊都。係清晒啲油膩啊！清油膩，不過都冇咩油膩嘢喺福建咯。係福建唔算多。
我諗最油膩蚵仔煎啊，係嘛？蚵煎佢哋應該叫蠔煎係咪咁叫咧？但係未食咯。不過大把有得食嘅，佢呢度福建。仲後邊嘅行程啊，哇！好鬼多人喎夜晚，同埋都幾靚嘅。係。佢開住啲燈，佢話唔似上下九啊、北京路啊嗰種風格嘅喎又嚇。但係佢真係好熱咯。係。好彩有啲榕樹嘅，如果唔係仲惡搞啊！同埋都多嘢食嘅，係秋涼啦。大家如果喜歡嚟嘅話，10月份開始可以㗎啦。我哋已經避開中間天中午嗰陣最熱嗰陣，係即係10點就出去食中午飯，跟住就1點啊12點幾就已經喺咩嘢啦？係喺酒店。哇！呢度好靚喎，哦條魚啊，條魚咁樣游嘅，好靚喎呢度。呢度又係影相打卡位啊，幾靚！呢度仲有電影院添。得唔得？要出翻去啦。它就能算出來。建築物好有特色，但係啲鋪頭就唔算非常有特色。都係嗰啲嘢嚟㗎啦。你擺到去長沙，擺到去鄭州啊，其實都係一樣嘅啫。但係啲屋就好有特色，啲好有福建嘅建築風格㗎，算閩東㗎。咁咧佢啲建築特點啊，青磚黛瓦馬鞍牆嚟呢個標誌㗎嚇。鞍牆嘅啫，佢突咗出嚟咯，係咪？咪叫馬鞍牆咯。咁咧佢佈局咧都係穿斗式嘅木結構啊。咁啊細緻咧就係個門啊個線上邊嗰啲嗰啲木雕係好細緻㗎。馬鞍牆啊，呢啲咪馬鞍牆，佢突咗出嚟㗎嘛嚇，即係兩邊突出，中間係凹咗入去嘅，咪馬鞍牆咯。馬鞍牆。係啊，啲安徽嗰邊徽派建築嘅，唔似我哋廣東嗰啲啊嚇。廣東呢度叫閩東，即係福建嘅東邊啦。有閩南。閩南呢度係閩東，又出翻嚟嚟翻現代社會啦嚇。回春藥館後院，黃巷回春藥局。回春藥即係咩？春藥唔知啊。前邊咧就係我早幾日去食海鮮火鍋嗰度咯，黃巷呢度叫。雖然佢係應該都係嗰種新建築㗎啦，都唔係舊建築。係，都係重新翻新過嘅啫。半新半舊。咁我哋去嗰度大洋嗰度去行商場，然之後就走㗎啦。衣褲添喎，嚇 Uniqlo 喎，係。呢度就商業旺地㗎嚇。咁啊，你買優衣庫定咩啊？優衣庫。係啊。好細睇啊，好多牛肉火鍋嘅呢度，呢度又係一個商場嚟嘅。不過我哋而家準備過對面，對面有啲風啊，好行好多。我哋咪嚟買帽嘅啫嘛。吹咗嗰啲。名創優品都冇㗎啦嚇。買頂帽係。究竟做咩？大家知唔知？係玩緊一種叫拼斗嘅玩意啊！咁啊，20蚊嚇，咪砌咯，砌幅圖出嚟咁咯，好開心嘅。咁睇下 Nike 先啦，呢度有 Nike 又有名創優品，不過名創優品算嘅都係 Nike 好貴。屌我啱先喺買咗頂帽啊，40蚊。係啦。先樓上就240蚊，就會打個6折。到最後都係買頂40蚊嘅。係，啲字少啲就得，同埋佢呢個透氣嘅。咁好啦，今日嘅行程先到呢度結束啦嚇。我哋翻酒店，咁啊，因為聽朝一早出發嘅就唔搞咁夜啦，今晚打車翻去我哋嚇。下集見，拜拜。下一集應該係出現喺平潭島係嘛？海邊咧，唔知咩島啊嚇。總之海邊啊。到嚟就可以食下水果啦。係。上次坐高鐵俾人收咗8刀。呢啲梗係收你啦。高鐵好嚴，地鐵都仲可以勉強封住叫地鐵嗰啲人。高鐵有啲唔得嘅。係啊，高鐵嗰個有西瓜食得到有都。嗯。
可惜就冇雪櫃咯，呢間房。係啦，如果有雪櫃就差唔多。但係貴多100蚊。有雪櫃嘅係貴多100蚊咩？我講嘅啫，起碼啦。哦，食住先。幾厚肉喎。好香啊，係。夠熟啊，應該比嗰日我哋喺市場買嘅甜。等我試下先。呢個好唔好過嗰日啊？我哋早幾日咪喺建設市場買過。點都係唔夠嗰隻台灣嗰隻叫咩？台龍嗰隻小芒。呢個好過嗰日嗰個。但係甜味都唔係好夠。都唔係好甜嗰種。係啊，已經係最熟嘅。係咁嘅呢個品種。